Bobby 帶住成班一屋老友記嘅演員喺元旦日開工拍攝大場面，主角人物就係阿蟹同張永康呢一 pair 鬥氣夫妻啊！遙望眺望遠方，係啦。嗰個希望嗰隻係咪啊？笑容微笑微笑，唔該，唔好露齒。好啦。得唔得？佢哋呢啲 sweet pose 係因應之前影劇照而自度㗎，真係勤力又認真啊！套劇未開之前，我哋已經偷步開工去影咗啲我哋嘅結婚相。係啦，頭先見到啊。咩咩嘛？係咪勾起晒呢啲結婚嘅 memory 出晒嚟啊？唔係，即係只不過係喺影結婚相嗰方面有經驗少少啫。係啊，佢係當日同我影嘅時候咧，佢呢個動作指導嚟嘅。係。因為嚟我高頭嚟望鏡頭，呢個唔望，我全部係。你都有影過㗎，你冇影過咩？我嗰日就企喺度唔喐嘅啫嘛。啲男士通常都係唔會理呢啲嘢㗎啦。即係扮下酷啊，硬係錯啊咁樣嘅啫。咁但係唔會再諗啲咩動作出嚟。佢淨係叫我唔好着高踭鞋啫嘛。我就係話你有另外一個準備就係我見到，哇！呢對平底仲好薄爭啫，薄爭特別一張 Sorry 係冇爭㗎。阿蟹對拍檔咁體貼，難怪 Bobby 咁錫佢，大讚佢表現專業，唔怕蝕底啊！阿蟹咧真係第一套劇啊！係啊，今年第一套。即係證明你之前拍嗰啲咧冇留意到你我。唔係而今次咧真係刮目相看喎。原來我覺得佢 keep fashion 得好緊要。原來對唔住啊，keep fresh。唔係佢個人好 refresh，真係好開心嘅。佢學嘢真係好開心，學嘢快到咧，你唔相信咁快。即係佢唔識得嚟咧，又忍住笑得嚟咧。佢冇忍，即係佢照去。冇人。即係又俾我肯噴水啊！我話你精精地，你俾我噴，邊個噴我都掂嘅。即係啲觀眾一睇咧，哇！呢個女演員肯俾個男演員含一啖水噴嘅，兜口兜面噴嘅咧。咁你就旺啦。咁唔係，即係啲觀眾心目中咧覺得啊，呢個演員好有演員道德。佢啦，阿康啦，仲有博仔啦，個個開盤買佢 NG， 忍唔到笑幾多次，佢就叻翻次，就剔分 OK。係啊，其實 actually 佢係笑咗嘅，我都笑咗，我都笑佢哋係笑咗，不過係 OK 嘅喺戲上。但係嗰個戲裏邊係 OK 嘅，因為我飲咗佢杯咩咧，所以先噴佢咧。我係飲咗佢杯通經茶。唔知點解佢要通經茶？喂，咪住，通經茶呢樣嘢都唔知咧，你係重新由一年級讀起啊嚇？我以為係嗰啲經咩經啊？咩經啊？唔經唔覺嗰啲經啊？女仔，唔使面紅，你暫時唔需要。面晒。係紅都面晒啦，睇你嚇到人啦！係啦。話晒都係新一年，Bobby 唔單止放過文欣，仲親自指揮大家向觀眾賣口乖。全部背住鏡頭啦嚇！嗱，唉未斷，即係你話我幾勞氣啊！我仲做佢隻歌喎真係。我哋一個老友記，恭祝全香港嘅觀眾市民日日睇 TVB， 身體健康，友誼萬歲，一個開心，恭喜恭